大家好，歡迎翻到嚟8522050，我係 Kitty。咁咧，我哋呢個8522050咧都差唔多成一年咧冇更新過啦。不過我哋係有環保 lover 會客室嘅，係啦。咁咧，到底我哋今次請到邊位重量級嘉賓，令到我哋8522050重出江湖咧？咁呢位嘉賓咧，佢細個咧就做過 model 啦，讀完法律之後咧就搖身一變成為呢個期貨市場嘅風雲人物，做過立法會議員。推動過保護海港條例呢啲咁重要嘅法案，到創立思匯呢一個智庫，再入政府做環境局副局長，而家又喺科大環境及可持續發展學部同環境研究所做首席發展顧問，真係飯飯都掂啊！仲有佢生活都勁 Q 㗎喎，少食肉啦，愛藝術啦，以前仲會每日5點半跑步。今次請佢上嚟傾下偈，歡迎我哋今日嘅嘉賓陸恭蕙教授 Christine，你好。你好。咁首先啦，我哋講啲 chill 啲嘅嘢先啦，就講下你細個嗰陣做 model 啦，哇！真係嗱，你就話以前做過 model 咧，就令到你大個咗之後就抗拒影相。咁我就想問下你啦，咁你而家面對鏡頭啦，同埋即係面對公眾嗰陣有啲咩特別嘅即係諗法咧？因為都搞過政治啦，所以搞政治嘅時候咧，就即係喺 communication 嗰度嚇，即係做訪問啊，各方面啊都要熟習嘅。咁所以有啲點樣講咧，即係有啲訓練啦，你可以講嚇。咁所以同人傾偈嘅時候啦，上鏡嘅時候啦，即係基本上都 relax 嘅。最緊要就係呢樣嘢。你知道邊個角度最靚？咁有啲嘢，即係例如講我而家喺大學教書啦。咁其中一樣嘢就係學生們咧都要好多時做 presentation 㗎嘛。咁我好多時都希望啲學生都俾少少 tips 佢哋，即係要出嚟企起身講嘢嘅時候有啲咩秘笈。第一樣嘢就係學識點樣用個咪。好多人係唔識用咪嘅，因為咧你係靠嗰個咪啦，就幫你發出嗰個聲音啊嘛。咁有啲人真係點樣 hold 個咪幾近個口啊，或者有時候好多時咧就唔記得咗嘅時候咧就落咗嚟呢度啦。咁嗰個 projection 咧就冇咁好，即係有啲咁樣嘅嘢，呢啲我就比較熟習嘅，因為以前咧就要成日都做。咁好啦，你有涉獵過呢個商界啦、政界啦、NGO 界啦，嗱而家嚟到學術界，咁點解會有咁多變化？人生就係咁噶啦，係嘛？咁嗰時候我係讀法律噶嘛，但係就最後就冇做到律師，咁就去咗做期貨交易。咁期貨交易都係即係做咗12年啦，咁都即係學咗好多嘢喺商界嗰度。咁唔知點解又有機會去搞政治，嗰陣時候就係俾委任去立法局做議員。咁嗰陣時候入咗去立法局之後，我都覺得原來真係即係公共事務，如果真係可以做啲嘢啦，就即係影響全香港嘅。咁呢個都係一個非常寶貴嘅經驗，所以我一路由嗰陣時候開始啦，就對政治公共政策就好有興趣啦。咁我唔再喺立法局嘅時候啦，喺2000年啦，咁我就創立咗思匯政策研究所。因為嗰陣時即係我哋嘅祖先。係阿媽啦，你可以講嚇，生咗個仔出嚟。咁嗰陣時候嘅諗法就係，即係點解會搞智庫？因為搞智庫嘅時候都好多朋友同我講咧，就係話籌唔到錢嘅喎，做呢啲嘢，即係有冇人睇啊？嗰陣時候真係好多人問我，你哋寫啲乜出嚟咧？有冇人睇啊？咁所以我要即係諗咧，點樣做到一啲嘢係幫到大家喺一啲公共事務嗰度，即係 public policy 啊嘛。點樣可以有啲研究係帶動到大家有討論嘅？咁所以即係我覺得思匯政策研究所，我哋起頭嘅時候即係嗰啲DNA 係咩 DNA 咧？就係呢啲 DNA 咯。咁而家唔使講啦，而家香港好多智庫啦，思匯政策研究所又即係長大咗啦。咁即係我覺得喺香港即係喺香港，我哋而家喺智庫政治政策嘅一啲思想嗰度，都比較蓬勃啊，係咪？都有好多智庫，咁我都好開心㗎。咁嗱，而家嚟到2025年啦，咁你即係有冇啲咩 tips，即係 for 呢一個智庫有啲咩 topic 可以做下咧嚟緊？喂，topic 就多啦嚇，因為咧嗱，我哋有民生啦，我哋有環保啦嚇，呢個就係我同你都最有興趣㗎啦。我哋有經濟啊，即係有你成個社會有啲嘢係即係真係公共係為咗我哋個社會去做嘅。
咁實在題目真係好多嘅。咁當然好多唔同嘅智庫，佢哋都會喺邊度即係專長一啲啦。例如講思匯政策研究所，今天啊好多係同環保可延續發展係有關嘅。咁呢個都係一個非常好，即係都係潮流，即係國際潮流嘅 topic 嚟㗎嘛。所以實在好多人可以做嘅。咁有冇再即係有啲 deep 啲嘅 tips，就係喺環保同可持續發展入邊有冇啲咩嘢你覺得係2025年要做啦咁樣咧？即係如果我用翻一個政治，即係咧政策同政治實在係分唔開嘅。因為政策啦就一定喺嗰個政治嗰個公共事務嗰度係去希望即係政府同民間有個好嘅溝通，就我哋大家又想喺啲政策嗰度點樣發展啊嘛。咁所以嗰個 relationship 嗰個關係啦，政治同政策同政府啦，係應該係大家合作嘅。咁喺呢一度，我覺得如果睇政治個時間表啦，出年2026年啦係緊要嘅，因為2027年啦就換屆啦。咁你喺邊度都好啦，我哋講政治嘅時候咧，你一定係嗰啲換屆嘅位啦。我哋喺民間、喺智庫或者喺大學啦，我哋喺邊度可以攞出一啲嘢嚟，即係做貢獻啊？因為思想嘅發展咧、政策嘅發展咧，就大家都有興趣噶嘛。咁例如講唔同嘅，即係我哋喺大學啦，我哋即係講氣候變化，例如講我哋點樣用科學嚟去guide一啲人去點樣諗。咁呢啲有可能係同你哋合作啊，同第二啲 institutions 合作啊，就係咁咯。咁所以點樣喺2026年嘅時候，我哋亦都可以好清晰攞一啲我哋專長嘅題目，可以貢獻俾即係新嘅即係特首選舉嗰個過程。如果係都係連任嘅話，呢個都係好㗎，係咪？你連任都話咁下一屆嘅新政策或者有啲咩可以大家做咧？咁所以即係政治嗰個時間表咧，就2026年係緊要嘅。咁所以對你嚟講咧，即係政策係對即係可以塑造到我哋嘅未來係好重要嘅。政策、政治、政府係分唔開㗎嘛。政呢一個字政咧係代表我哋個社會啊。所以我成日都即係有啲後生嘅朋友啦，有啲學生啦，佢會話：哎呀，搞政治係咪好煩啊？我應唔應該搞政治啊？咁我話一定好嘅。因為點解咧？係代表公共事務。我冇人搞政治又點啊？係嘛？我點樣喺個社會嗰度可以做到一啲公共事務嘅公共即係思想嘅一啲發展嘅工作咧？所以年青人啦，我覺得即係大家都可以喺呢度搞下撈汁㗎。咁嗱，你即係你係做環保啦呢一刻，咁我都想問下你，你一開始係點解會變咗一個環保嘅人？我哋就叫做環保 L。呢個都係實在巧合嘅。就我20零歲嘅時候，即係啱啱出嚟做嘢嘅時候咧，我有一段時間就成日都要出門嘅。即係坐飛機啊、坐火車啊，都要出門嘅。咁嗰陣時候咧就冇 mobile phone 啊嘛，冇嘢睇啊嘛，咁一定咧就係睇書或者睇雜誌嘅。咁嗰陣時候，因為我都出咗嚟做嘢啦，做期貨交易啦，咁做嘢嘅時候咧，即係都要知道個世界發生緊乜嘢㗎。咁嗰陣時候有啲叫有權威嘅雜誌。即係嗰啲咩 Time 啊、Newsweek 啊即係嗰類咁樣嘅雜誌啦。我就會帶一紮上去飛機睇嘅。例如講，咁嗰陣時候咧，因為冇嘢做啊嘛，就係好多個鐘頭啊嘛，咁由頭睇到尾嘅。咁啱啱有一段時間啦，就有好幾篇即係喺唔同呢啲雜誌咧，都係比較長嘅，即係5、6頁嘅，就係講到一啲環保嘅 topic。global warming 啊、deforestation 啊、ozone depletion 啊，我好記得，因為呢3篇嘢我睇完之後就係話。死梗啦！即係如果呢啲報告係即係叫一半準確啦，都唔好話佢100%準確啦。咁我話呢個大劑。咁啊咁啱啦，睇完晒呢啲嘢嘅時候咧，我就喺度行緊街，喺中環行緊街。咁喺我前邊咧就有一個朋友，就係呢個就叫 Linda Siddle，我唔知你哋知唔知？佢就係香港嘅地球之友嘅創辦人。咁佢嗰陣時候咧就啱啱創辦咗就係香港嘅地球之友啊！咁我撞到佢，我話 Linda，我睇咗好多呢啲雜誌喎，我話死梗啦，係咪啊？咁佢又望住我，佢話：哦，你對環保有興趣啊？我話未必係喎，我話睇咗啲雜嘢啫。佢話得啦，咁啊唔知點解佢係好 persuasive 嘅一個人嚟嘅。
幾日後咧，佢就捉咗我上去地球之友，咁好快啦，我就入咗佢個董事會，好快咧就變咗主席啦嚇。咁所以由嗰度開始啦，一路學我睇嗰啲嘢，我一路學咁係咁樣，即係個興趣同埋個認識咧係咁樣開始嘅。哇！咁你覺得而家即係而家嘅年輕人啦，同你嗰陣 compare with 你以前嘅年輕啦，會唔會係而家做環保係容易咗，又或者係難咗咧？嗱，而家我覺得冇人會同我講環保係唔緊要。特別就係年青人，即係如果我睇翻喺啲大學生啦，好多人都係想讀環保嘅嘢，即係佢要知道。咁所以呢個就唔使講啦嚇。即係如果係講翻我哋嗰陣時候開始嘅時代啦，即係啲人都唔係好清楚環保是乜啊。佢話你講緊乜嘢咁嗰陣時候同而家，我相信即係嗰個社會係行咗一大步嘅。但係如果我覺得都唔係淨係喺香港咯，即係嗰陣時候如果你話喺歐洲，因為我喺英國讀書啦，嗰陣時候我都唔覺得一般嘅英國人會好明白環保是什麼嘅。咁翻到嚟香港都係差唔多咁咯。咁今天係好好多嘅。咁今天咧，我相信我哋嘅工作啦，就係喺啲具體嘅地方真係點樣去做。因為嗰個水平，嗰個基本上理解個水平已經提高咗好多。咁而家有個 term 啦，頭先我都所講係環保 L 啊，你覺得你自己係咪一個環保 L 係乜嘢？Christine 係我哋嘅媽媽。OK 係阿媽嚇 Auntie 啦。環保 L 嘅始環保祖。 L OK 環保 Auntie 啦，環保 Auntie 啦嚇。係啊，咁就嗱呢個問題就係咧，即係呢個 term 其實好負面。咁如果啲年輕人佢哋其實對呢樣嘢好有興趣，但係佢哋就可能環保 L 呢個字好負面喎咁樣。咁你又對呢個諗法即係點樣睇咧？其實就冇乜緊要嘅嚇。咁有啲嘢我都入咗題咁耐咯，係咪？我唔介意人哋講即係 A 或者 L 啦，唔緊要啦嚇。就以前咧有啲人咁樣同我講嘅，呢個就即係20年到前啦嚇，佢哋會話佢話係啦，你啲咁 nice 嘅人嚇，你中意講熊貓嚇，即係啲動物係啦，我都明白，即係呢個我覺得係更加負面啦嚇。但係今天係咪有啲即係 L 嘅成分，就係呢啲人成日都講環保㗎啦。但係佢冇話環保唔緊要啊嘛。即係佢話呢啲就係環保嘅發燒友啫。咁所以唔係發燒咯。呢個係大趨勢啊嘛。咁嗱，而家有好多即係好多後生仔啦，好似我咁樣啦，即係都想做多啲嘢。咁你覺得可以？但係有時我哋就會覺得我哋做嘅嘢係微乎其微，或者係唔知點樣從何入手咁樣。咁你會有啲咩建議咧？第一就係你要改變一啲嘢，因為你想改變一啲嘢，改變一啲嘢咧係需要時間嘅。咁我哋嘅衡量就係嗰段時間係幾長。嗱，如果你今日20零歲啦，我同你講話嗰樣嘢你要改嘅，有可能10年啦。你話有冇搞錯啊？10年我都唔知去咗邊啦。但係嗱，你今天同我講咧，我大你好多啦，即係你阿媽咁啦嚇。咁你同我講話，呢樣嘢有可能，如果你真係開始去真係做到咧，都要大概10年喎。我反為覺得，咦，呢個都 OK 喎。咁即係你而家係已經做到邊先嚇？你由呢度睇，我點樣再行多一步啦？咁嗰個衡量，你即係如果你一路搞環保係咪？你一路你會衡量到啦。你做嗰樣嘢要多幾多時間，要多幾多精力，同埋咧有可能個 direction 啦，你要做乜嘢先至令到呢樣嘢可以發生？即係你會有好多 knowledge 嘅喺呢度，你唔使驚嘅，唔怕冇嘢做嘅。應該超級多嘢做，我已經好攰啦。係咁就問下你呢個啦，我都覺得我睇完新聞，我有少少灰灰地，就係呢個即係你當年有份推嘅呢個保護海港條例，咁最近就修例，咁你都話10年20年咁樣，咁呢個其實都過咗一段時間啦當時，咁但係而家又有啲修例喎，咁你又點睇咧？即係有時你達成咗一樣嘢啦，跟住但係又會冇咗嘅。我有一樣嘢學到搞政治咧，呢樣嘢唔係淨係喺香港。有時候你做到一啲嘢，或者你通過咗啲法例啊，或者甚至於上法庭啊，贏咗有啲訴訟咁你係有個新嘅開始，因為你把嗰個情況啦已經改變咗。好啦，喺嗰段時間啦，就一定有好多新聞啦，係咪？你係一定得到一啲公眾嘅支持啦，先至做到呢啲嘢嘅。但係好多時啦，
唔係淨係講環保，好多其他嘅政策有可能過咗一段時間啦，一定係咁嘅。社會好多人就唔記得咗㗎啦。嗯咁佢唔記得咗嘅時候，就有可能又放鬆咗，有可能咧有啲人即係例如講有啲新嘅或者官員都好啦，即係佢會知道佢話我有咁樣嘅 background，因為佢可以睇翻文件。但係而家係咪有啲嘢可以更改咧？咁你而家就係喺呢啲環境嗰度啊。咁好啦，香港人或者邊度嘅人都好啦，有啲咁樣嘅情況，大家應該點樣做咧？嗯嗱，好多時咧，啲 NGOs 啦，佢哋嘅角色就係提翻大家有啲乜嘢咧係都要守嘅嗰條線。嗯咁對我嚟講啦，你可以話有啲嘢睇化咗，嗯有啲嘢要守嘅情況啦，邊個去守？咁如果係到我哋嗰個 generation，有啲嘢我守唔掂啦，就要交俾你哋去守。咁你哋有可能又話：哇！我手忙腳亂，我都未搞掂，我點樣去守啊？即係我意思就係、實在我哋點解講社會裏邊唔係淨係講香港啊？好多時咧呢啲係個 reality。咁但係我都覺得啦，佢今日改法或者佢有啲嘢佢都要承認啦，嗰條法喺度嘅。嗯嗰個海港有啲乜嘢都係唔做得嘅呢個都係我又唔可以講 OK 呢個字啦但係嗰個評級啦，呢度都有啲嘢阻住下，有啲咩做到唔做到嘅。好啦，但係今日亦都有冇一啲新嘅 narrative 新嘅一啲思想同語言啦，係可以講翻我哋想點樣 protect 個海嗱。今日咧有啲嘢我哋廿年前係唔識講或者冇咁樣講綠色藍色經濟綠藍經濟。今日咧我哋講就係blue economy 咁呢個 blue economy 去到你哋呢個時代啦，我哋點樣去再 reimagine 呢樣嘢？喺一個咁樣嘅 narrative 裏邊，因為呢個 narrative 有可能今天嘅官員或者今天嘅市民咧，佢會佢明佢或者想喺呢度發展，你都可以喺呢度入手噶嘛。咁所以就即係唔好灰心咯，有啲咩點都要繼續做噶啦。都要 positive 啲。 positive 唔係唔起到身啊！我聽日點起身啊？係咁咧，你就講到呢個，我就覺得係好似有少少 education 嘅嘢咧，其實可以即係你話有啲人唔記得咗啊嘛。咁其實係咪就係可以再做好啲喺學校啊、教育啊、喺呢個全民參與啊，即係多啲 education。因為其實我而家想宣傳我哋嚟緊嗰本新 report 啦，咁就係講呢一個即係點樣利用呢個香港學校嘅制度去加快呢個氣候同埋生物多樣性嘅行動。呢本 report 咁樣，咁就好快會出。咁你又點睇咧？即係喺教育方面。你哋新嘅 report 啦，一定係全新包裝過噶嘛。嗱呢一個咧都有好多創意嘅，係嘛？即係你去做一份嘢，你係要接軌到啦今日嘅年青人佢點樣睇嘢。咁呢個我覺得就非常重要噶啦。你哋出到去做宣傳嘅時候，做教育嘅時候啦，係點樣把一啲最基本嘅 principles，係可以重新咁用今日嘅語言、今日嘅圖片、今日嘅即係點樣去引述啦，可以同今天嘅年青人講，我都覺得呢個非常重要。咁如果有啲嘢係要講翻當年嘅，即係你又點樣去講啦？咁有時候咧，啲人就會捉下我哋啲老人家出嚟講，但係即係我哋都要點樣講？我哋都要 refresh 我哋自己嘅。如果今天你叫我去講海港啦，我會點樣去講？我都會試下今天嘅 language 係乜嘢，我點樣同啲年青人講翻以前，咁今日再點樣前進？咁呢啲都係我覺得即係大家都要更新咯。好。咁咧，今日咧其實出呢一個 podcast 嘅日子咧，就係呢個國際生物多樣性日。咁啊，好多人咧聽到香港就會覺得係呢個石屎森林啦，都冇乜生態啦咁樣。咁你又點睇啊，Christine？實在完全唔係啊嘛，係嘛？你個 message 就係話我哋唔係石屎森林，我哋石屎有好多。但係石屎裏邊咧都好多物種。同埋咧我唔知大家有冇睇啦，就係EPD 拍咗一套香港嘅nature 嘅片啊嘛，你有冇睇過啊？ Beautiful 係咪處長自己剪嗰條？
但係真係拍得好好，嗯，真係拍得好好。所以咧，實在你都睇到啦。如果我哋點樣講好咧，唔好覺得本地花唔香，因為好多時咧，你一諗到就係話邊度有啲好嘅景點啊嚇、沙灘啊、山啊、水啊，我哋就唔知會講咗外國邊度噶啦。咁實在呢個我都感化到我。有一次呢個就都係10幾年前啦，有位法國嘅小姐，佢就嚟香港做 research，咁就喺香港住咗1個月。咁佢咧就住咗喺好似喺南丫島嘅。咁佢住完之後，佢走嘅之前，佢同我講，佢話我唔可以想像香港原來係咁靚嘅。佢話你哋啲 beaches 啦，比即係同地中海嗰啲有得比。嗱，大家覺得呢個係真定假嘅先？我哋住喺香港，我哋會覺得係咪啊嚇？實在真係係。咁有時候啦，俾人哋嘅眼光去拍一啲嘢，同我哋講一啲嘢，我哋實在香港真係有好嘅地方。所以第一就係我哋要自己去珍惜下，真係自己去睇下。第二咧就係你哋嗰本書仔有可能都講啲物種喺邊度㗎啦，係嘛？咁呢啲咧就係原來我哋都有。咁今天咧，我相信我哋就都唔少啦，有好多圖片啊，有好多 videos 啊，俾我哋大家睇到嘅。不妨去睇下我哋自己有咩先，先至去睇下人哋嗰啲，咁我哋先至做到一啲好嘅比例啊嘛。咁原來香港真係好靚，物種真係好多。人哋嚟到咧就要 study 我哋啲嘢，咁不如我哋自己學習一啲先啦。咁你最中意嘅香港物種係咩？香港物種係乜嘢啊？香港物種呢個我唔知你覺得 O 唔 OK 嚇？箭豬。因為係點解我會揀箭豬嘅咧？就係我20零歲嘅時候啦，朝頭早5點鐘起身就去跑步啊嘛。咁跑步咧，我就會由跑馬地啦，一路跑到上去半山。咁然之後走幾個圈啦，就排翻落嚟嘅。咁早嘅時候咧，有時候起身起得早啦嚇，即係啱啱 daybreak 嘅時候咧，就上咗去半山啦，就見到箭豬。咁有時候夜晚黑啦，晏啲去跑啦，日落嘅時候又見到箭豬。咁所以喺香港見到箭豬都冇人信嘅，但係真係有。係咩？我成日都見到㗎。嗱，一個 family 咁樣行嚟行去。嗱，而家有人啊嘛，因為你去行。以前我係20幾歲嘅時候，好多年前啦，我去跑嘅時候咧，就冇人睇呢啲嘢㗎。所以我同人講話，我會跑步嘅時候碰見啲箭豬都冇人信嘅。所以我成日都記住嗰啲箭豬。咁你而家都仲有冇跑步啊？而家冇啦。而家跑唔喐啦。而家跑見到佢啲子孫。而家行路啦。而家行。好。咁問埋你仲有一條問題啦，因為其實咧預備咗好多問題，我哋成條 team 都勁多嘢想問 Christine，咁可能有續集啦。咁不過最後一條問題啦，咁你就對香港2050有咩 vision？ 2050後我喺度計緊數，我仲喺唔喺度？咁喺唔喺度？因為今日咧，香港人係全世界最長壽㗎嘛，所以我係有機會仲喺度嘅。咁第一就係因為我有機會喺度，同有可能真係活在呢度㗎啦。我覺得我哋大家都應該去好 care 關於呢笪地方啦。咁我係想睇到呢笪地方啦，就即係更加美麗，更加美麗啦。就唔可以唔講環保嘅，即係如果你好污染嘅，你點樣講好美麗啊？咁所以我哋喺密度高嘅地方亦都唔少石屎。喺咁樣嘅情況之下啦，我哋有山有水啊嘛，乜都有，實在呢度乜都有。點樣喺嗰個時間啦，我哋會覺得係更加好過而家嘅。我淨係想見到呢樣嘢啫，我覺得係有機會㗎啦。繼續風生水起。冇錯。好啦，咁今日就嚟到呢度先啦，多謝 Christine 傾咗咁耐啦，咁希望有續集啦，係啦，咁就如果大家中意呢一集嘅話咧，就記住要 like 啦、comment 啦、share 俾你嘅朋友睇啦，咁同埋咧，如果啲咩心水嘅嘉賓咧，都可以留言啊，或者喺我哋嘅 Instagram 嗰度咧 message 我哋話俾我哋聽㗎，拜拜。